常咧，好多人咧都知道我工作咧係專業攝影師啦，咁啊經常都會問我究竟點樣去影相咧？有好多問題問我。其實咧，我同 Freemark 咧啱啱都搞咗一個免費嘅講座，咁啊裏邊咧又會好多嘢同大家去分享一下嘅喎，有好多方法可以影一張好嘅相，包括攞手機去影啦。咁其實手機咧，智能手機包括 iPhone 咧，一樣影到好多好嘅相喎。咁佢同單鏡反光機究竟有啲咩分別咧？咁有啲咩係單鏡反光機影到，而智能手機影唔到嘅咧？其實一張成功嘅相咧，有70%咧都係靠事前準備嘅，剩低個30%咧，其實就靠現場發揮啦。咁其實究竟係要點樣準備咧？一般人咧諗住咧影相咧就純粹係影一張靚嘅相啦，咁影完翻嚟就算啦。咁其實咧喺影相嘅過程裏邊咧，其實係可以係連貫地去影幾張，去串連一個故事。咁究竟個鋪排係要點樣做咧？我哋影完數碼相之後咧，翻去我哋都會做後期嘅，要執相啦。咁其實通常會做啲咩咧？會包括會吞下張相啦，會做啲 cropping啦。咁其實呢啲我哋都會喺個 workshop 裏邊同大家分享嘅。除咗有好多技巧會講之外咧，咁我都會有啲相啦，同大家 demonstrate 一下啦。咁啊希望咧大家中意影相嘅朋友咧，咁咪一齊嚟交流一下。